直播間嘅朋友仔嚇，你哋邊個咧要食雞翼嘅，要手套嘅？我呢個手套咧，佢好鳩好實用嘅，好鳩撚實好用嘅。嗱，你哋平時走去食雞翼嘅、食飯嘅啊，食小龍蝦嘅，食小龍蝦嘅，你哋會唔會用手套？洗碗嘅會唔會用一次性手套？我呢個手套咧，佢比平時你哋買嘅手套嘅質量好好多嘅喎。呢啲唔係嗰啲沙沙聲嗰啲手套嚟。唔係沙沙聲㗎啦，拋光㗎啦，好鳩好用㗎啦！呢個手套你睇清楚喎。嗱，而且你直接唔洗，你洗咗碗佢，你直情就唔使用㗎啦。洗咗碗佢，然之後就抌咗佢就得㗎啦。因為佢幾厚身嘅，佢好好用㗎啦。你睇清楚未？質量好靚嘅。睇到。有幾多女人要，男人要，厚定係薄？中等啦。中等啊！嗱，你平時俾你哋平時用緊嘅習慣用嘅會厚啲。你哋平時用嘅係 PVC， 但係我呢個係膠紙級㗎，係膠紙食品級嘅，你睇清楚啊！嗰啲咁容易爛㗎。嚟，我唔講咁多廢話啦嗱，今日俾到大家嘅係，你哋平時買一盒幾錢啊？買一盒應該都你一盒都要3幾㗎，3幾。嚟，我打你3蚊一盒咧，係咪？唔止㗎嘛，你5蚊一盒咧，一盒、兩盒、3盒、4盒、5盒，我今日俾到大家嘅係幾多咧？咁你話咁你5蚊一盒，5都25蚊係咪？我今日唔使嚇，我今日9蚊9，5盒抵唔抵？1、2、3、4、5，俾個油9蚊9 5盒好唔好？好。然之後我再叫品牌方喺呢度打廣告嗱，仲有7000幾個人啊！你哋唔好走喎，送多一盒6盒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嗱，如果我數10聲，喺10:07分之前咧，仲有6500人嘅，我叫佢送多盒7盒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嗱，然之後嚇，如果你啊，7盒啦已經。係冇錯，7盒嚇。然之後咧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幫我掛個燈牌未掛嘅，我叫佢送多盒俾你，8盒。8盒啊，9蚊9，8盒抵唔抵？抵。超值啦！上個燈牌啦，你閪仔啦，呢啲咁鳩平嘅，你等於出個份費，你得咗9盒。如果你唔乜嘢嘅，我閪佬唔搶燈牌嘅，你咪搶啊啦！一盒有20隻。一盒有20隻㗎啦，準備。1、2、3，上車。一盒有20隻啊！佢嗰個質量好靚㗎，你買到翻去你就知㗎啦，100份，1份都唔多啦。佢質量好鳩靚嘅，如果你攞嚟搣蝦啊，攞嚟洗米啊，攞嚟洗碗啊，攞嚟搞衞生啊，嗰個質量你唔使講㗎啦。香港買一盒要10蚊係咪？我9蚊9，8盒，你抵唔抵？你抵唔抵？你上咗燈牌係咪？而且仲要個質量非常之靚啊！個質量好靚，真係好靚，你睇清楚。佢唔同你啲霎聲嘅，佢係柔軟嘅。一盒有20對，20對。而且我哋有2個碼數㗎。20對定係20隻啦？20隻有10對。20隻啊，20隻即係10對啊，好抵㗎啦，好抵啊，好多嚟㗎，你睇下。好多嚟㗎，閪佬。我哋手上呢個係 L 碼，入邊仲有個加大碼。係你哋自己點擊入去購買好冇？得99份㗎咋嚇，唔係嘅100份㗎咋，得100份㗎咋。女嘅拍幾碼？你拍大碼？係，我哋手上呢個就 L 碼。一般大碼都啱用㗎啦，跟住如果你哋特別大隻嘅手咧，你可以加大咯。好嘅 KK。阿 KK 話我要買手套1份啊，好抵㗎！啲香港佬同埋啲廣州佬咧，愛搞衞生嘅，唔想傷咗我哋隻手嘅，你直情可以洗㗎啦，唔使 S 碼㗎啦，中碼同埋 L 碼啱晒㗎啦 ，L 碼啱晒嘅 L 碼，我攞嚟燒雞翼，我自細中意食，我攞嚟平時攞魚嘅時候。我攞魚骨嘅時候，我攞嚟拆蝦嘅時候，仲有乜嘢嘅時候啊？你哋平時好多地方都用得到啦，包括你哋平時咧，你攞嚟平時食嘢啊，食雞翼啊，食嗰啲蝦啊，跟住食嗰啲蝦啊，你放一沓落去啦，9蚊9隻食品級嘅手袋啊，然之後你個手係幾多碼啊？大碼。中碼大碼食乳鴿啊！你可以帶搞衞生啊！你開檔用啊！你開檔用都抵啊！係咪好抵啊？你自己買，你哋自己都買5、6蚊嘅啦，一盒仔。我打你3蚊一盒，你10盒都30蚊啦。我8盒已經係9蚊9啦。你話買乜嘢啊？你唔使買啦，唔使細碼嘅啦，你買大碼啦，啱嘅啦，啱嘅啦。我冇乜嘢你嘅。啱好需要係咪？有需要唔需要中嘅你買大碼啦，